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我呢度呢，就準備咗2條大概600個 gram 左右嘅紫薯啦。咁紫薯佢含有好豐富嘅花青素啦，而花青素可以幫我哋對抗衰老、保護眼睛同埋保持細胞嘅年輕嘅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紫薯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紅棗佢有美容之果嘅稱號啦，因為佢有促進體內膠原蛋白嘅合成，防止黑色素嘅形成嘅功效嘅。咁經常食用紅棗呢，就可以令到皮膚變得紅潤同埋水潤㗎喎。咁我會將呢一個粥嘅所有食材用料呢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粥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排水去水腫嘅熟薏米，我呢度用咗15個 gram 嘅。防止皮膚老化嘅花生呢，我就會用30個 gram 啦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，我通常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30個 gram 排毒清除宿便嘅黑豆，咁黑豆我會洗乾淨咗佢之後，提前浸佢2個鐘先㗎喎。糯米因為佢養胃有補鈣，所以呢，我比較鍾意用佢嚟煲粥嘅。今日我會用電飯煲嚟煲粥啦。所以呢，我會加入大概2.5 litre左右嘅清水落個煲度啦。撳個煮飯掣，煲佢60分鐘之後，再用保溫功能焗佢30分鐘啦。哇，好香啊！紫薯獨特嘅香味，令人聞到都已經流晒口水啦。睇下個粥，係玫瑰紅色㗎，係咪睇到都已經好想食呢？咁我唔客氣啦。紫薯煲到又粉又綿，個粥呢，我就冇落任何嘅調味料嘅，淨係紫薯同紅棗都已經足夠令到個粥甜絲絲啦。淨係你哋睇住我食，梗係唔得啦，不如你都即刻試下煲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啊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啦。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。拜拜。